咩事？都死咗，喺廁所入面啊！你見到咩？你做咩？全部翻去！講啦！我喺廁所見到梁成哥瞓咗喺度，已經冇晒知覺啦。翻埋去！但我見嗰條頸有條血痕㗎，可能係俾人勒死㗎。邊個做？邊個做？知啊，我淨係見到呢嚿嘢。呢個咪洗雞嚟洗單咗嗰個？一定係殺㗎。喂，我哋翻埋去啊，仲唔刪？點解？被殺咗你大佬。我去找數。有冇事嘛？先。係夢星啊？係又點啊？我哋停手啊！停手！如果交出人命嘅，你翻唔到出去噶啦！夢星啲人平時點對我啊？女我做了糊，我今日就要佢哋找數。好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！你係，唔好阻住我！救命！救命！咩事？救命！救命！咩事啊？你班人發晒啲，話我哋冧咗梁成，要揾我報仇。雞骨都大佬，係你影嘅，林家陣！工場嘅人打交，講個諗。快啲嚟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阿全咧，佢走啦，已經俾佢冧咗。交人做玩嘢，立個槍！你唔好講啲，可能有個局嚟㗎。究竟發生咩事？梁實死咗。點死？邊個做？聽講係雞。雞嚟殺咗我哋大佬，係你影嘅，出嚟幫我！你走啊！你走！你走啊！你走！你走！
放工，做咩放晒板出嚟啊？梁神嘅死肯定同佢有關。今日阿山嚟揾藥吉斯問話，走。有條喺度啊！你咩嚟㗎？陸姑娘，你冇事啦？我冇事，好彩有佢哋兩個救我咋。阿 Sir， 我哋仲要上救你。跟住咩啊？快啲救阿山啊！Sorry sir， 我哋救人㗎。翻嚟啦，啲阿 Sir 捉咗，應該冇事。過入室先。呢度好危險㗎，快啲走啦！唔得，我哋咁辛苦先至去揾到佢，我哋唔可以。咪而家搞到咁大壇，呢應變部隊會出動㗎，藥劑師走唔甩㗎。冇錯，你今日一定走唔甩㗎。大叔，啱，有冇見過眼鏡啊？咁嘅環境仲揾咩眼鏡啊？揾地方匿埋咯。我出嚟睇下咩環境。霆鋒咧，佢去揾阿山，希望佢哋一齊啊！你要揾霆鋒，我呢度頂住，行啦行啦，走啦走啦，我頂住，走啦，大叔啊，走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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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叔你唔好扮嘢啊！心臟病啊！哎呀！我走，我見到你咩啊？我嚟啊！陸叔，你要去邊啊？而家咁嘅環境，翻廠安全啲。我同你去。快走啊！紅線啲人追到嚟啊！你係邊個？點解你要殺佢？我嚟幫你㗎，機劫啊！范 Sir， 等錢使啊？停500萬，幫我做機劫下。老闆話：如果你想你阿媽冇事，一陣間親自帶佢上救護車，車牌係 A402。阿嘉佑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亂嚟啊！你整咗包有餡嘅煙仔外灘，搞到我入廠，呢筆數唔使計啊！原來你條女啊，咁就啱啦。夫債妻還，我冧完你會好好地服侍你條女噶啦。你講咩啊？唔講就做啦！
我得咁開心啊！我得咁開心啊！夠啦，再打我唔到料啦，真係。點啊？冇事。我孭你。哦，我女啊，有女啊，靚啊，好靚啊！即時嚟啦，到嚟啦，即刻上啦！皇帝，用不要上拜堂，唔要啊！Block A 已經全面封鎖，所有囚犯已經押晒翻倉。Block B 都已經受到我哋控制，冇犯可以再搞事。Well done。做咩？企度？咩事啊？咪住先，佢係我哋 NB 派入監獄嘅卧底，呢份係正式公函，有我哋大 Sir 同我哋第一個簽名噶啦。唔該晒。阿頭，使唔使幫你推嗰份人上白車啊？唔使，等我嚟啊！阿峰同 Madam 仲喺入邊，你都係過去幫佢哋啦，費事又俾佢哋當係反咁。收到，知道。OK。老闆話：如果你想你阿媽冇事，一陣間親自帶佢上救護車，車牌係 A402。呢度有個人重傷啊，帶佢上救護車啊！阿頭，安 Sir 電話。康 Sir，做得好 ，Well done 啊 ，Thank you Sir。凌峰同馬生點啊？佢哋應該出緊嚟。喂，俾張凳嚟啊！坐啲。風 Sir 孭住咩入出嚟，十足手就亡命醫咁。係咯，英雄救美喎。咪玩啊 ，Madam 嘅腳整親啊，快啲 call 白車啊！個藥劑師，好，阿頭已經送咗佢上白車噶啦，去緊醫院。我想揾下佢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係啦，唔好急啊，一定 check 到嘅。你整隻腳啊？前邊架藍色客貨 van 司機係麻煩查一查啦，我哋救護車有傷者要送去醫院啊！喂，你唔打開塊布，我點知係咪我要嘅嘢啊？你唔打開個箱，我點知入邊係咪我想要嘅嘢200萬喺晒度。你同你老細講，如果佢唔係阿聽親家，要我喺監獄抄呢個人出嚟，又要我搶佢俾你哋，我唔會收得咁平。好好地幫你新老細製毒，呢200萬佢借住俾你先嘅。
做咩啊？一半錢係你嘅喎。林欣，你真係變咗好多。喂，999係咪啊？我頭先睇新聞話監獄騷亂，我啱啱喺佛堂澳碼頭見到一個着囚犯衫嘅人上咗隻船，你哋快啲去睇睇啊！唔該。點啊？我有冇變到？原來你一早已經準備好嘅。如果冇準備又點同佢哋鬥啊？佢哋個幕後老細唔簡單。Gatekeeper 冬陰功同我只不過係佢3隻棋，每一隻棋只係知道佢哋自己應該點行同埋行去邊。至於成盤棋應該點行，只有佢自己先知。但係佢諗唔到會俾你估到，係我識捉棋啫。怕唔怕單嘢會有手尾跟？有都冇辦法，死始終都要死。馬拉兵兄弟唔係有病就傷殘，佢哋需要一筆錢。但係你利用凌風，仲出賣咗佢。如果俾佢知道，佢一定唔會放過你噶。佢都有利用過我，今次又當斗。我睇下，喂，細力啲啊，想整死佢啊！你哋究竟係咩人？換咗佢啦，咁多嘢問，開嘴。好耐冇見喎，老友。估唔到你搞成咁，幫黑社會制度。唉，終於唔使喺裏面坐 ，happy。我哋唔使擔心喎，喺裏邊我哋揾到六叔，出邊都揾到噶喎。我知啦，不過你睇下，一個人都冇。我話你人緣唔好噶啦，冇人嚟接你嘅。哦，好，你人緣最好。阿生仲喺醫院咧，唔嚟都應該嘅。哦，都係我自己親自叫阿雪唔好嚟接我。唔見300嘅，高佬咧，豪仔咧，小麗咧，冇人喎。呢班衰仔真係。咁點啊？你而家去醫院探阿 Madam？我想翻屋企先。我都翻屋企啦。世態炎涼，人情冷暖。重唔重啊？幫你拎啦。買咁多嘢，仲有 pizza， 食唔食得晒㗎？咁食唔晒，你咪打包咯。又係我？唔係你係邊個啊？又係你啲女人，一買嘢停唔到手。你睇下而家，你而家歧視喎？咁都要歧視啊？咪就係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翻去差館咧就會嗌你做港女 Madam。唉，好啦好啦，大家同門師兄妹唔好拗啦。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咧？哇，你又唔知喎？你淫啊你？你啲鋪咧就淫極都淫唔甩。你噏咩啊？風 Sir 唔喺度嗰陣啊，你同阿妹做咗啲乜嘢？我哋同阿頭知道晒噶啦。你估阿頭咧喺監倉會唔會同風 Sir 講咧？所以你走唔到噶啦。做咩啫？一個二個，我哋冇做啲咩。心照啦，情聖。喂，我光明正大，行得正企得正噶喎。你冇事啊嘛？係談上境啫嘛。做乜嘢啫？我而家又唔係犯法，認啦咩？中意一個人唔係犯法嘅，咁中意咗上司個阿妹，危險咗少少咯。嗱，唔好話你做兄弟嘅唔識做啊！一間上到咧，我就乜都扮唔知，總之咩都冇反應。如果連風 Sir 都冇反應，咁即係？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你有機咯。又或者原來阿頭乜都冇講喎。哦，哎呀，幫你唔到啊！晴晴，行啦，行啦。
衰仔，幾日冇翻嚟，去咗邊啊？哼，呢個問題唔係應該我問你嘅咩？做咩啊？啱啱過大海嚟啊？條頸喺邊度攞翻嚟噶？我而家仲使乜過大海啊？新鞋你嘅，哦，頭老細你嘅，仲有呢個名牌嘢10幾皮噶。你係走粉定係走私啊？我走去賣啊！我搵到個魚腩啊！廣東話未正咧，就學人打牌啦。係新移民落嚟噶。唔係東南亞嗰啲人咧。媽，你呢度所有嘢同我攞翻去。你傻咗咩？係俾你過幾日見外父用噶。我唔理啊！你全部同我攞翻去啊！整鬼你咩？我真金白銀贏翻嚟，梗有冇出千？媽，係佢出千啊！出千輸錢啊！我真係第一次聽啊！總之你就唔可以攞呢度所有嘅嘢，亦唔可以攞佢嘅錢。好，咁咪還翻俾佢咯。不過我頭先揾佢想話作多佢一筆，個業主話佢唔知搬咗邊，揾佢唔到喎。唉，媽，你以後再見到呢啲人咧，你有咁遠就同我走咁遠 ，OK？ 走咯！唉。會打劫添，恭喜封 Sir 凱旋歸來。多謝。喂，不過咧，多謝你哋之餘，應該唔該數一數我哋先好走啊。阿哥等等，300話要攬個火盆先可以入嚟噶。火盆到咩嚟㗎？啊，封 Sir 電子火盆咯，意思啊。好，嚟。哇，咁多嘢食嘅，同我洗塵啊！哎呀，封 Sir 都係嗰句啦，意思啊嘛。哇，真係意思喎。封 Sir，我哋班馬騮冇大剩嘢同阿頭喺度，係咁上下噶啦。係喎，阿頭仲未到嘅。梗係去咗探阿 Madam 啦。阿哥，你同范大哥真係冇事啦嘛？一啲事都冇，仲即刻復職添。係啊，封 Sir 不提證供起訴，阿頭撤銷控罪，咁真係兩個都冇事啦。喂，咁既然雙喜臨門啦，我哋飲杯先啦。飲杯。嚟飲杯。喂，雪，喂，阿雪，阿雪，做咩？點啊？雪，拍俾佢哋。封 Sir，點啊？個妹冇嘢嘛？有冇冇嘢攞幾日假？唔使，有心。 Good。康 Sir， 嗱，監獄騷亂嗰單嘢咧已經平息咗噶啦，所有搞事嘅人咧全部都係加監。今次張博洋嘅逃獄計劃咧係非常之精密嘅。係啊，康 Sir， 嗰個冬陰功咧裏邊係咁搞事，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要俾張博洋順利逃獄。咁我相信一定係內鬼嘅。但係佢寧願加監，乜都唔肯講。良辰啲僆，查過晒啦 Sir， 冇料到。藥劑師搞嘅啞巴招，呢個內鬼會唔會其實同阿聽有關嘅？我哋 check 過晒噶啦，全部嘅犯都揾唔到同阿聽有啲咩拉楞。不過我有一點就唔係好明嘅，現場好多白車嘅，每一架都有指定嘅路線，咁點解佢偏偏係要上呢個 A402咧？救護嗰邊嗰啲口供咧，我就睇過。據講啦，呢兩個疑匪根本就知道佢架車有邊個人喺度，所以喺度等。我覺得內鬼唔止一個。范毅，sorry Sir。你嗰日送張博洋上呢個白車嘅時候，你有冇覺得有啲咩可疑啊？我發現張博洋受咗傷，流咗好多血。如果唔輸血嘅話，
可能會有生命危險，所以我又推咗佢上最近嗰架救護車，冇發現有乜可疑。Sorry sir，係我一時疏忽，俾佢走甩咗。唔關你事啊，你都係救人嘅啫。做咩面青口唇白咁啊？唔舒服啊？冇嘢，即係瞓得唔好啫。喂，咪快啲行啊！去邊啊？去醫院探阿 Madam 攞料咯。唔快啲揾到呢個張博洋，不如人間蒸發點搞？Come in。Hi。你兩個夾埋㗎？我爹哋走咗，你哋嚟。佢哋嚟揾你咧，係私事；我哋嚟揾你咧，係公事。我知你冇咁好噶啦，一日嚟探我。哇！你兩個真係當我透明咁嘅喎，透明人間啊！呢度真係。你腳點啊？喂！我覺得冇事噶啦，但係醫生係都要我留多幾日。又話有公事找我？哦，係啊，我哋想問下張博洋爆啲咩料俾你知啊？寫好。有冇咁快啊？寫又唔使用格嘅。張博洋佢肯幫李兄搞啞巴超，係因為梁成應承佢幫佢照顧佢個仔，同埋俾安家費佢。冇理由張博洋會逃獄噶喎。所以我覺得佢一定係俾人夾走嘅，可能係阿 Tank，可能係李兄啲啊。范嘅你點睇啊？既然張石海係佢唯一嘅親人，張博洋一定會去揾佢。咁我哋不如就24小時喺監視住張石海。Dada，即係有你中意食嘅嘢啊？都有你中意食嘅嘢啫，芒果乾。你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話想開一間雜貨鋪嘅？冇錯，我梗係記得啦。我哋仲話成間鋪頭淨係會賣2樣嘢，一樣係芒果乾，另一樣就係蜜糖腰果啦。當我哋想食嘅時候，隻手一伸就可以攞到嚟食啦。喺舊年，飛機同我講過，話只要揾夠錢嘅話，就會開返間自己嘅鋪頭。佢就係間鋪嘅老闆，而我就係間鋪嘅老闆娘。唔做老闆娘可以做老闆噶嘛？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箱入邊一半嘅錢你都有份噶。唔好，你比較需要呢一筆錢多啲，你留住佢咯。你做咗老闆娘之後發咗達，一定會照顧我哋噶。你就買機票請晒我哋過嚟，包飲包食。冇問題。做咩事啊？咩嚟噶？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，只係之前做手術嘅後遺症，間唔中就會發咗下噶啦。放心啦，我冇事，食咗止痛藥就得噶啦。喂，係咪有聽消息？哦，暫時未。不過咧，我就真係想多謝你啦。如果唔係你，真係冇咁容易揾到阿張博洋。幫你啫，幫我啫，風 Sir。如果你真係想幫我嘅話，快啲幫我捉到阿 Tank。OK，咁我遲啲再 call。喂，咁嘅，其實咧，我為咗多謝你，我就想請你嚟我屋企食飯。咁唔知你今晚得唔得啊？哦，好啊。好，咁我 send 個地址俾你啊。拜拜。家人有約咧，唔緊要喎，我可以自己返屋企噶。你唔係痛嘅咩？返屋企啦，行啦。
喂，你00後咁冇禮貌嘅，係咪啤住人嘅喂？唔係啊，林音姐邊似阿哥你講嘅咁啊？你好靚女啊！我冇話過你醜樣。你兩個傾陣先，好快就有得食㗎啦。喂，我真係冇講過你醜樣啊！阿聽點啊？我就話24小時按 call 啫，你唔使噶，食完飯先講啦。班兄弟等住我報仇，你估我真係嚟食飯？哥，點啊？你又話你識煮冬陰功，我跟足你嘅方法，點解咁苦㗎？冇理由啊！哇！你落咁多檸檬葉，青檸又連皮放，梗係苦啦。咁點算啊？係啦，等我嚟啦，幫我揸住。嗯。哇！佢真係掂喎，睇嚟，思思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林音真係叫你嚟食飯變咗工人咁。你仲好意思講自己唔識又亂咁教人，搞到冬陰功苦過苦瓜湯。咩唔會啊？我就算整得幾難食咧，都食到你咁高咁大係咪先？估唔到林音呢啲飯都掂啊！好嘢。我班兄弟好嘴刁㗎，尤其是阿叻，煮得唔啱佢食嘅咧，佢直情唔食㗎。阿叻係邊個啊？孤兒。咁咪同我哋一樣？唔一樣。咁你有我呢個阿哥啊嘛，係咪先？其實林音都好似阿叻個家姐咁嘅啦，一樣。我都想有林音姐咁樣嘅家姐啊！你想啫？你唔想啊？咁做大嫂咯。特別新聞報導，今日黃昏6點喺佛堂澳碼頭發現2具男性浮屍，死者身穿黑色西裝，身上有打痕。警方懷疑事件與黑社會案件有關，警方呼籲目擊者同佢哋聯絡。咁佛堂澳咪即係阿張博洋失蹤喺度？張博洋失咗蹤？係啊。唔好意思，我要走先。喂，打打你攞睇新聞啊！我哋單嘢有人講，你小心啲。林音，翻嚟再同你講。咩事啊？你攞一件衫。你哋班差佬點做嘢㗎？咁辛苦先幫你揾到藥劑師，你依家又俾佢走得甩，我點靠你幫我揾阿聽㗎？冇住，得，你唔好咁嬲住先。我知㗎，你曾經俾阿聽傷害過、折磨過，甚至乎虐待過。咁但係呢啲嘢全部都已經過去咗㗎啦。咁如果你而家每一日無論係起身、食飯、飲水、做咩嘅時候，你都諗住報仇嘅話咧，其實折磨緊嘅咧唔係阿聽，係你自己。其實你頭先都講過㗎，阿叻只要食到佢中意食嘅嘢、好食嘅嘢，佢就會開心。咁但係如果你成日諗住報仇嘅咧，唔單止你唔開心，阿叻都唔會開心。你得閒上嚟食飯啊！Good night。阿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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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凌峰，阿雪佢而家點啊？醫生喺裏邊同佢檢查緊。峰 Sir， 阿雪一定會冇事㗎。醫生，我妹點啊？唔樂觀，佢病情惡化，有急性腎衰竭可能。
如果唔快啲換腎咧，佢最多只係1個月。咁你唔快啲幫佢換？等我睇下呢個換腎嘅 list 先。通常阿雪佢排第2啊，好快有得換噶啦。豪哥，不如你瞓下先啦。咁又唔使，我仲頂得住。而家阿雪咁樣，我哋要頂埋風 Sir 嗰間㗎。我哋不如我哋3個人唞下啦。係咯，應該我頂唔順，我咪叫醒你啦。呢個死僆仔張石海唔幫好人啦，成晚都冇翻屋企。喂，豪哥，阿頭，你哋翻去啦，今晚嚟接我哋監。吓？但係阿風 Sir 話要3個人噶喎。係早晨。我范毅38同你哋換班。好，你唔使去醫院照顧阿雪咩？係啦，風 Sir，我搞掂㗎啦。我驚我留喺醫院會懟冧咗排第1位嗰個病人。講笑嘅。你翻去啦，頂咗咁多個鐘，得㗎啦，我哋嚟啊。好啦，大家翻去啦，早啲休息下。係38，講下一條有啲料嚟聽下。張石海2000年1月17號出世，讀到中4係輟學，夜店常客仔，有服食同埋販賣軟性毒品嘅案底。良辰都算照顧周到啊！梁峰，行。張石海，張石海，邊位啊？香港警察。得，嗰個老嘢阿張博洋係嘛？佢唔喺度㗎，晏啲啦。佢喺度我都唔會俾佢入嚟㗎。有唔妥佢咩？你老豆冧咗你老母，咁你係咪好妥佢？過住啊，唔講。喂，你好，呢度係入境事務處。你係入境處，我係處啦。喂，大個死差佬，唔好亂鬧我啲嘢啊！咩啫？嗰啲人唔見得光咩？見唔見得光關你咩事？你有冇手提電話攞出嚟啊？身份證。我而家去報警，我打投訴你。報咩警啫？我咪警察咯，你想講啲咩？我而家同你講嘢，同我即刻落翻去。投訴方電話幾多號啊？你兩個咩 number？一場誤會啫，真係得啦。好，走。點啊？搞掂啦！嗱，而家佢用部手機用啲乜，我哋都即刻知啊。咁咪掂啦！張博洋就算唔現身，我就唔信佢唔打俾佢個仔。喂。OK， 好。阿生下晝出院。咁你快啲去啦，呢度我搞掂。OK， 有咩再 call 我。
點啊？考慮成點啊？我幫你制度都得，但你要應承我一樣嘢。講。每個月俾足錢我個仔。你幫我搞掂 Yaba 3，到時啲錢就好似天跌落嚟咁易賺啦。你咪同個仔人間蒸發咯。我老婆死咗，個仔又唔理我走咗去邊啊？呢啲係你嘅事，同我冇關係。你喊又好，笑又好，我都唔理。如果你想同個仔過得好啲嘅話，唔該你即刻同我開工。係啦，有樣嘢我想問你，我制毒就係個仔，你制毒為咩咧？你係大集團嘅 CEO， 有名譽、有地位、有錢，仲唔夠？仲要同黑社會制毒？黑社會咩嚟㗎？錢咩嚟㗎？美國最大嗰個係總統咩？黑社會最惡嗰個係大佬咩？全部都係扯線公仔嚟㗎咋，演員嚟㗎咋，傻仔。如果你而家每一日無論係起身、食飯、飲水、做咩嘅時候，你都諗住報仇嘅話咧，其實折磨緊嘅咧唔係阿聽，係你自己。阿咧只要食到佢中意食嘅嘢、好食嘅嘢，佢就會開心。咁但係如果你成日諗住報仇嘅咧，唔單止你唔開心，阿咧都唔會開心。自從上完人哋屋企，有個人就好似好多嘢諗。我都唔知你講緊乜，我諗緊邊個捉咗張博洋咋？好似我所講，似乎有個人中意咗人哋咯。而家嗰個人又掛住某個人喎，但係又唔敢講。嗰個人話唔定仲表白咗，不過可惜人哋 say no 啦。我同佢 say no 就真係聽唔聽到啊？我同佢 say no 啊！你而家死都唔認啦，係咪啊？我今晚同你慢慢傾，直到你肯承認為止。機會咧要自己爭取㗎。Dada 咧？頭先係咁懟，而家廁所嘔啩？我啱啱喺廁所出嚟嘅啫。可能後巷咯。點啊，靚女？好耐冇見喎。你唔好掂我一條頭髮，如果唔係我放過你啊3日後，如果我見唔到張博洋，你以後都見唔到Dada。300，咁大件事點解唔話俾我聽？係啦，阿頭，小姐家屬反悔，佢哋唔肯捐腎。凌歡，阿凌山，你得一個妹，我都淨係得一個仔，好靚仔噶，而家俾車撞到，個樣連我都唔認得。老婆，我哋走啦。點啊，凌山，你仲想點啊？兩位，我真係好唔想求人去捐個腎俾我個妹，因為我知道冇人想最愛嘅人無端端俾人燙開個頭，直到一癌一忽。
我亦都知道，你哋會認為我係佢阿哥，應該捐腎嗰個係我。但我可惜我腎唔啱佢使，我而家真係冇晒計㗎啦。我求下兩位，我而家得返佢一個親人，如果你哋都唔救佢，冇人可以救佢啊！我求下你哋可以大發慈悲，幫幫我。阿靈山，我真係好同情你啊！但係你都要諒解下我兩公婆嘅感受先得㗎。老婆，我哋走。哥，唔緊要啦，我哋仲有時間。咁又係，以後大把時間啊！我仲要睇住你結婚生仔㗎，知唔知啊？我連拖都未拍過就講到咁遠， 300咧，你覺得係點啊？唔好害人啦。你得閒咪同佢講多兩句啊，望多佢兩眼當益佢啦。你都知佢份人嘅啦，仲衰過啲宅男。八卦。賤格，仲鹹濕添。阿哥，我想食雪糕喎。嗯就一啖，就一啖。喺度坐陣先啦。我從來都冇見過凌峰咁樣。平日嘻嘻哈哈咁嘅樣，頭先嗰個佢先係真正嘅佢。如果阿雪萬一真係出咗咩事嘅話，你記得要睇住佢。我睇住佢，你睇住我。阿雪都係我個妹。係朱古力味啊！中唔中意先？多謝阿哥。啊，就一啖㗎咋？風 Sir，高冷打俾我啊！阿哥你去啦。咁你咧？放心啦，我只係食一啖。好啦，我叫 Madam 上嚟陪你。我都收到高佬電話。阿雪嗰度咧，我幫你睇住佢。唔該晒，咁我睇。風 Sir，我哋一直跟住張石海，發現去咗夜場。呢段片就係豪仔同小麗佢哋入去偷拍嘅。樹啦冇，佢有冇？好 ，OK。嗰個靚妹喺度做咩啊？做緊 live 啊？風 Sir，你等下。我隊。啊！呢個靚妹咁奇怪嘅，好似影緊張石海多過拍佢自己咁喎。我覺得好明顯，佢根本就喺度拍緊張石海。你嘅意思係話，佢特登開 live 直播俾張博洋睇？一定。咁樣做，張博洋唔單止可以睇到個仔，仲可以唔使暴露自己嘅位置。咁即係話，張博洋唔係逃入去劫獄，而家被挾持住。風 Sir，使唔使拉條靚妹返去啊？唔使，你將條靚妹做直播嘅資料 send 去情報科，抄晒所有而家睇緊嘅人嘅 IP address 出嚟，張博洋一定喺度。估唔到我老豆咁自閉，個仔又咁 open。哇！左擁右抱，左右逢源，睇夠啦係嘛？未夠啊！做咩？
想學你嘅仔咁不務正業啊？開工啦！呢度咧入邊就係甲基化物嘅資料，我哋想提高佢嘅純度，但係一直都唔成功。強基嘅氫化問題，如果揾合適嘅催化劑，氫化過程就會加快，官能基嘅狀態就會越穩定。嗱，我哋有加催化劑啊，仲不斷提高佢嘅濃度，但係都唔得。咁應該加催化促進劑，增加催化劑嘅作用，咁應該冇問題，一定得。你專心做你嘅新郎啊，其他嘢交俾我呢個伴郎，你就眯埋眼向前衝。300啦，你翻去唞下先啦，我翻屋企沖個涼之後就嚟醫院噶啦。啊，唔該。得你喺度噶？你幫我救打打。吓？俾阿聽捉咗，點解會咁嘅？截停救護車，劫走張國榮嗰個係我哋。係你同打打？有一個自稱想對付阿聽嘅黑幫人揾我，佢話如果我喺香港監獄可以幫佢救出一個人嘅話，佢就可以幫我殺咗阿聽。後來我先知道，原來佢想我救嗰個人係張博洋。我翻到嚟香港，我知道你坐咗監，咁我就估到原來你入去做臥底，你係想揾出張博洋。即係你嚟幫我，其實係想利用我噶。Sorry， 我真係逼不得已噶。唔好住，咁我想問下你碼頭嗰2條浮屍咧，係咪你做嘅？唔關我事噶。我放低張博洋嘅時候，我有即刻報警噶。我諗住班警方可以救佢哋，但係點知佢哋去到佢哋死晒，張博洋又失埋蹤。我一路以為阿聽搞鬼，但係原來唔係，佢而家捉咗打打，我求下你幫下我。OK， 我幫你。你做咩啊？我請你翻差館協助調查。放低槍。我求下你幫下我，打打係我唯一親人，我求下你幫下我。你知唔知你咁做？如果打打死咗嘅話，都係因為你。放低槍。好，我做鬼都唔會翻嚟求你。唉，太陽都曬到屁股啦，仲唔起身啊？聽，早晨啊，范 Sir，
啊，伯母打麻雀都幾高張噶喎，贏咁多錢。我警告你，唔好再搞我媽，唔係我唔會放過你。范 Sir，乜你咁講嘢啊？我係孝敬佢啫，我唔係搞佢啊。張博洋俾第二個 party 搶走咗，我仲要靠你范 Sir 幫手噶嘛。我唔會再幫你。乜你以為你淨係幫我咩？你記唔記得你做過乜嘢啊？Gatekeeper啊！如果俾差佬揾到張博洋，冇運行嗰個係你，唔係我。我係警察，我有底線。底線？底線咩嚟㗎？適者生存啊！況且我哋合作咗咁愉快，冇理由唔繼續㗎。如果你唔岌頭，冇運行嗰個唔止你啊！又出去賭錢啊你？買早餐俾你啊，瞓到黃朝白晏，買俾你噶，又係遲啲要見人，喂，連似樣啲嘅恤衫都冇。Sorry sir。OK， 坐。阿頭，誒，小麗同豪仔咧？佢監視緊張成海。嗱，叫晒你哋翻嚟咧，最主要就想同你哋講下情報科方面咧收到嘅一啲消息。係咪揾到張博洋嘅 IP？我知你哋好心急，我都係，但係對方係好蠱惑，佢刻意咧係隱瞞咗可以揾到張博洋位置嘅 IP， 甚至有啲咧係利用咗外國 proxy server。而家情報科佢哋嘅手足，首先一定要確定咗每一個 IP 咧係屬於邊一個國家，然後咧要求當地嘅電信局咧係協助我哋。咁成個調查咪變得好麻煩。尤其是嗰啲 proxy 越係山卡咧，就越難搞。三伯好熟電腦啊，佢好清楚。不過而家都好，因為好多國家同埋地方咧，佢哋嘅電信局咧已經願意協助，所以加快咗速度。如果俾差佬揾到張博洋，冇運行嗰個係你，唔係我。阿頭，阿頭，冇嘢嘛？哦，冇嘢。阿兩揾點樣先捉到佢？中山，中山。中山。你仲未係 VIP， 暫時帶住呢條事。翁生，我其實呢啲有規矩，未得我准你，任何人都唔准發言。各位，相信大家都知道今日嚟嘅目的，帶佢上嚟。
由今日開始，你只係一個普通會員，以後不准踏入呢度一步。講你係一個資深嘅 VIP 會員，你竟然唔知規矩，仲想破壞我哋工作會嘅，你做過乜嘢對唔住我哋工作會嘅事，我哋自己知道。我哋會要降一個人嘅級，係有根有據，冇得求情，冇得上訴。請你離開。今日你就係帶我嚟睇呢個儀式啊？基本上我哋工作會唔會 DQ 任何一個會員，不過我哋會就係好多秘密唔能夠傳出去嘅。你想做 VIP 會員啊嘛？俾你了解下咯。咁頭先嗰個 VIP 做咗啲咩？降一級啫嘛，使乜咁啊？嗱，天成，你可以入得我哋高層會做得 VIP， 咁大家嘅關係咧真係千絲萬縷，有時牽涉嘅利益真係難以相處。如果你做咗一啲對我哋會不利咧，可以話俾你聽，係比死得更可怕。唔好低估高層會，以為做嘅嘢可以瞞天過海。之前個梁黑社會利兄喺監獄裏邊控制一個弱者師，想去改良182 2，但係佢家俾人劫走咗。黑吃黑嘅在所難免啦。總之做好自己本分，俾啲心機。點啊？仲未搞掂啊？乜你唔係好叻嘅咩？呢條 form 咧，我啱啱諗嘅。我呢條方嘅分子排列咧，係可以減低副作用，但係唔夠徹底。而你呢條方咧，只係增加興奮度，個副作用仲大。咁大副作用咧，冇人食噶。呢啲我哋唔可以忽略。你唔係咁都唔知係嘛？你以為自己真係大化學家？你頂盡喺外國啊，做個爛鬼 lab assistant 咋？你而家仲係反嚟噶，我懟冧你都仲得啊！喂，阿頭。唉，點啊？唔習慣啊？我好少嚟呢種 party 嘅。
咁以後要嚟多啲啊！你而家係簡氏女婿嚟噶嘛，冇人唔識你啊！哥，醒啦，你個樣好攰啊，不如你返去瞓下先咯。唔使，我頂得住。你睇下，塊面生痘痘啦。冇所謂啊，最緊要你生生性性好翻。我仲爭林音姐一餐飯，佢上次趕住走都冇食到。可能人哋唔得閒咧，或者人哋已經翻咗大馬唔定。可能你冇同佢聯絡噶嗎？風 Sir，阿雪，咦，係咪有湯飲啊？係啊，風 Sir，整碗啦，預埋你噶啦。哦，唔使啦，我想翻去沖個涼先，你幫我睇住阿雪啦。哦，你順便打個電話俾人啊。冇咁八卦啦。我哋過嚟先，過嚟先。係咪？我同佢分手啦，以後你就係新歡啊！你喺度講笑啊？佢老豆莊家嚟嘅，想隻嘢升就升，跌就跌，收埋佢啊！啱玩嘅咪以後一齊玩咯，反常。啊！你幫我救打打，吓？佢俾阿聽捉咗。即係你嚟幫我，其實係想利用我噶。我求下你幫下我，打打係我唯一嘅親人，我求下你唔係得翻幫下我。你一個親。如果你哋都唔救佢，冇人可以救佢。指尖曾經沒三唔止多，仲好密集添。呢一招係你老細聽教我。點啊？講唔講啊？Dada喺邊？大佬啊，見唔到張博洋，你都見唔到打打。你咁埋單啊嘛？講啊！Dada喺邊啊？講啊！咁口密啊嘛？你咁埋得啊嘛？到你點啊？講唔講啊？Dada喺邊啊？你唔怕痛嘛？我睇你怕唔怕死？講唔講啊？講啊！喂！
行啦！啊！靚女，我哋又見面啦。Tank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啊！哎呀，我真係好驚啊，我好怕黑噶。希望你唔怕，做嘢。林音咧？快啲去救林音，阿 Tank 要殺佢啊！Selamat hari jadi, selamat hari jadi, selamat hari jadi, selamat hari jadi. 我係 Kim 啊！你煮得好好味啊！請你食多一嚿啦。嗯。喂，唔該晒喎。林音，如果你成日諗住報仇嘅咧，唔單止你唔開心，阿叻都唔會開心。我都想有林音姐咁嘅家姐啊！你想啫係？你唔想啊？咁做大嫂咯。Tata，阿叻，再見。警察，撳低支槍。嚇！
林音，醒喂，嘉頭冇事啦，你頂住啦。林音，林音。對唔住，我應該同你一齊嚟。風 Sir， Dada 咧？佢喺隔離房啊，咁啊，醫生話冇咩事。你好翻啲，我同你過去睇啦。仲有啊，雖然劫獄呢單 case 咧冇證據話同你有關，警方唔會起訴你，但我覺得一日未揾到張博洋，阿聽都唔會放過你。不如你翻去馬來西亞避一避先。你想我走？我都係擔心你人身安全。馬拉係阿聽嘅地頭，我翻去真係送死。Madam， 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。阿聽嘅手下點啊？有冇料到？我盡咗力啦，個包都好硬，攞唔到料。林音究竟發生咩事？可唔可以由頭到尾講事俾我聽？你冇嘢啊，Madam？我啱啱先醒班，你依家嚟審辦啊？我冇嘢同你講。林音，你今日態度，我哋冇辦法幫到你。我好攰啊，唔該你哋走。俾我試下先。唉，不如即係翻屋企先，再翻差館啦。好啊。浩峰，係。點解阿聽想殺林音？你唔好扮唔知道。你第一個去到案發現場救佢，林音同你講過啲咩？其實張博洋嘅失蹤係同佢有關嘅。佢唔單止幫我哋揾個藥劑師，同一時間仲俾阿聽利用幫手劫獄，夾咗張博洋。然後你唔拉佢？唔係 ，Madam， 你聽我講先。嗱，林音肯話俾我聽咧，係佢想我救阿 Dada。咁啊 ，Dada 而家冇事，佢又點會再認咧？就算佢肯再認，我哋都冇足夠嘅證據去 charge 佢嘅。況且而家張博洋又喺阿聽手上邊俾人夾走咗。咁就算我哋拉咗林音，張博洋都唔會出現嘅喎。所以你就咩都唔做？咁仲有其他嘅選擇咩？我有啲事要走先啦，晏啲至翻差館。唔使擔心喎，我夜晚會喺呢度食飯。嗯，拜。喂，你話車埋，走得唔急。喂，唔該。范 Sir， 吹多幾句先啦。嗱，你嗰架靚車點樣得翻嚟咧？我唔會問，但係個價我盡掹。係咪嫌啲佣少得滯？開個價，需咗幾多？范 Sir， 嗰啲碎銀嚟嘅咋，我唔會同你計嘅。不過你博中咗隻仙股，好嘢，有內幕啊？係我阿爺報夢話我知嘅。
范 Sir， 你唔好咁啦。第日有好嘢，記住益下細佬。開條數有冇分開單啊？第一次出嚟做咩？分咗好多張單，張張都係細數，冇大數，唔可以。另外嗰單有冇消息？問咗啊，有貨，一啲都唔貴。不過以范 Sir 你而家身家咁厚，貴一貴都買得起。佢係邊個？穩唔穩陣啊？范 Sir， 我揾翻嚟呢個中間人，佢個個客仔都係大粒佬。佢揾翻嚟嗰啲人，個個都係身家清白，唔會咬咬炒炒。你叫你個 friend 放心。好，有消息再 call 你。啊，係啦，你睇下呢隻顏色，你哋中唔中意？幾好喎！你咧，你覺得點啊？幾好啊！ Uncle 嚟咗啊！嚟，我嚟介紹，呢個阿 Ray 啊。喂，hello。嘿，你好。嚟坐。阿生嗰間房啦，就係佢設計㗎啦。你有咩需要啊？直接問佢啊！你未同我講啊？爹哋其實佢有諗過，我哋結完婚之後可以喺隔離住。係啊，隔離嗰間屋咧，同佢一模一樣嘅。嗱，你想點樣裝修，你同阿 Ray 講啊。哦，係啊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嗰間屋啊，好早之前我買俾阿生㗎，唔係你哋嗰啲結婚禮物嚟嘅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？間屋係你個名，係。錢係你阿爸俾嘅。Uncle， 唔好意思，我冇辦法接受，我都唔會接受呢個方式。我有本事娶你個女，我就有本事俾地方佢住。知唔知你喺度講緊咩？我爹哋完全唔係呢一個意思。可能你阿爸冇咁嘅意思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其他人會點睇啊？我覺得人哋點諗唔係一個問題。何況阿 Ray 佢係爹哋同我識咗10幾年嘅好朋友。我之前冇同你講係因為我未揾到一個好嘅機會同你講。我爹哋買落嗰間屋嘅時候係因為我媽咪走咗，佢想我得閒嘅時候可以多啲住喺隔離陪下佢，我唔覺得佢有錯。其實遲啲都冇所謂嘅，呢啲嘢慢慢再傾啦嚇。最緊要咧，你哋兩個開心。你咪諗住一直都唔睬我？如果你想講間屋嘅事，仲有咩好講咧？我想同你講多次，我爹哋買咗嗰間屋，係希望我可以有多啲時間陪佢。我哋唔一定要住喺裏邊嘅。我爹哋都100年紀，你體諒下佢好唔好？我可以體諒佢，我知道佢好錫你，但係我唔想俾人睇唔起啊！我知道你今日嚟呢度，你會有好大嘅壓力，但我希望你可以相信，冇人睇唔起你啊！我唔會，我爹哋都唔會。我知道你認為冇人會睇唔起我，但係我哋成長嘅環境完全唔一樣，我唔想你冇面啊！間屋我可以買，我哋唔需要靠你阿爸。你睇下，
個車我已經換咗啦，就係因為我唔想令你失禮。我知道我係租嘅，但係以後我有能力，我乜嘢都可以俾你。我咩都唔要啊！我知道你唔需要，但係我都好想俾你啊！唉，珊啊，我最近要做啲投資，我買咗好多股票，以後我可以賺好多錢。裴天成有個朋友做股票莊家，你係咪同佢哋炒股票？冇啊，即係裴天成介紹啲 friend 俾我，我哋只係傾下偈咁啫。好啦，放心啦，以後呢一啲嘢我會全部處理。你可以同你阿爸講，我哋住邊度，我會搞掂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周圍去睇樓，搵到再同你講。好啦，相信我，唔使擔心。差館仲有嘢做，我走先啦。做咩咁夜仲翻嚟？你好似冇走過添啦。冇啊，咁我情報科嗰邊話今晚阿張博洋嗰 IP 會有啦，咁啊等等啦。我仲以為只有我一個咁神心，半夜都翻嚟等消息。哼！你都幾晚冇瞓過啦吓？唔記得啦。唉，睇你攰成咁，快啲翻去休息啦。如果唔係，邊個睇住阿雪？喂，你結婚單嘢搞成點？我婚禮嘅嘢你唔使擔心。我搵到人可以救阿雪。唔好講呢啲嘢啊！咁唔講我哋可以點啫？唔通睇住阿雪就咁死啊？唉，風啊，阿雪冇咁多時間噶啦，我哋可以一直等，就算等到，就好似上次咁樣，家屬又唔俾我哋用，你嘅底線真係咁重要咩？好啦，只要你肯岌頭，我即刻就打俾佢哋，好好考慮下。風 Sir，係咪有阿張博洋嘅 IP 啊？係連埋呢個 tick 有4個，不過呢一個係最可疑。點解得一個嘅？另外嗰3個喺阿范 Sir 度。范毅咧？係，喂，有料到你做咩唔叫醒我嘅？我見你瞓得咁冧，所以咪冇叫你咯。我同三伯講咗噶啦。去呢度，叫阿三伯去另外3個。唉，出去先。
100V，之前1002，我哋淨係不斷咁加強佢嘅興奮劇量，但係佢副作用一樣會增強。我哋成日諗住點樣令到呢個食咗會 high 啲，但係從來冇諗過調翻轉嚟幫隻藥。藥都要幫？其實我哋根本就唔需要加大興奮量，只要減低副作用，啲人食咗仲舒服。我哋只要加適量嘅碳酸氫鈉中和胃酸，咁就可以解決個問題。你做咩？我啱啱倒落去一粒，呢啲係水，我倒埋落去，你知結果會咩㗎啦？威脅我啊？你夠資格咩？唔夠。但你應承過我，只要我完成咗100V，你就俾錢我，放我走嘅。你製毒仔上腦啊？同我丟？如果你唔應承我嘅話，我燒晒啲嘢佢。威脅我，威脅我！以為你真係邊個？同我丟！呢個飯盒係最近嘅。嚟到咁遠叫外賣，有個飯盒咁一定有啲嘢。喂，我上去上面睇下。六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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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發生咩事啊？點樣？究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嘅？背天性。六叔，你醒下啦！你醒下啦！六叔，六叔 Gatekeeper 啊，我唔使再同你哋做毒。六叔，朱博人醒啊！朱博人醒啊！好啦，係，我哋揾到張博洋。
我自己得啦，放心啦，我搞得掂喎。得啦，我幫你搞啦，好快搞掂。OK 啦。做咩事啊？你傷口痛啊？唔係，係我嘅舊患。藥喺入邊，我幫你攞。我使唔使叫醫生幫你 check check 啊？唔使啦，我而家淨係想快啲返屋企咋。對唔住啊，累你俾阿聽捉咗。你唔使同我講對唔住喎，亦都唔好怪責自己。你為咗救我，爭啲連命都冇啊！我哋係兩姊妹，係非常好嘅姊妹。咁我哋行。行啦。你個朋友可以走先，你要留低。點解？我有單劫獄案要你協助調查。我冇義務幫你喎。而家係我幫你，唔係你幫我。唔好意思，我要送我朋友返屋企。好啊，大啲壓力，送呢位小姐返屋企。Yes, madam。佢哋送你返屋企先，我好快返，冇事嘅。有啲咩事？打電話俾我。冇事。Madam， 你慳返啖氣啦。如果你真係有證據嘅話，你晨早踏咗我返去。凌峰同我講咗，佢話你已經承認咗成件事係你策劃，佢仲話之後有班人劫走咗佢。我可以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，唔該你同警方合作一啲。雖然我讀書冇你咁多，但我都知道咩叫傳聞證據。乜從第三者聽翻嚟嘅嘢可以作為呈堂證供嘅咩？你係侮辱緊你自己嘅職業啊，定話我智慧？你覺得你而家咩都唔講，你喺度保護緊邊個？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冇做過你所謂講嘅犯法事。冇嘢嘅話，我走先。張博洋死咗，喺我哋警方揾到佢嘅時候，佢已經不治。如果你當日冇帶走佢嘅話，佢可能唔使死。我要揾到個兇手，我要知道係邊個策劃劫獄，我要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。你幫唔幫我 ，Madam？ 我冇做過，無論你問我幾多次，個答案都會係一樣。我冇做過，我淨係想俾你知道，我遲一日捉到佢，佢就多一日去可以，包括你關心嘅人在內。你自己好好諗下。唔通係佢老婆？Yes。喂，你班食屎狗！你知唔知我差啲俾你害死啊？好在張博洋救唔翻咋，如果唔係我同你都唔掂啊！
蒸廢柴。天成，發生咩事啊？發咁大脾氣嘅？會啊。你餓唔餓啊？不如食啲嘢先。啊。做咩啊？仲係為咗嗰單官司啊？係啊，好多嘢煩惱都要搞。咁都要醫飽個肚先得㗎。得㗎啦。今日好多嘢做，做埋啲嘢我會食㗎。你返去先啦。我想喺度陪多你一陣啊嘛。得㗎啦，我做晒啲嘢，我食埋啲飯，我會返嚟㗎啦。你返去先啦，我送你。咁你唔好太夜啦。返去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天光啦，成晚都唔走啊？諗住等你啊嘛。使乜等我啫？你當我細路仔咩？驚你做得太夜，怕你冇精神揸車，我想送你返屋企啊。笑咩啊？笑頭先嗰個人啊，搶我哋的士嗰時就大聲夾我。你嚇一嚇佢咋，就雞咁腳咁走啦。呢啲咁嘅西裝友見唔少啊，欺善怕惡嘅。不過你頭先個樣真係好惡噶，唔講仲以為黑社會添。我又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，細個住嘅地方唔夠我根本生存唔到嘅，所以我有今時今日，我真係靠自己打拼翻嚟嘅。你講得冇錯，你想要乜嘢，就要去爭取乜嘢。好似你咁聰明，其實都係你應得㗎。呢個世界叻人好多嘅，但係就唔係個個都會成功，因為淨係叻係冇用。我細個嗰陣時候成日俾人蝦，但係只要你有一日你夠膽反抗，你夠膽還手，你就自然話到俾佢哋聽，你係唔好蝦，佢哋就唔敢恰你。所以做人一定要做強者，做強者先會成功。其實我家境都係好普通。我當時考入名校嗰陣，我媽反而勸我唔好讀，佢驚我同嗰啲同學夾唔嚟，反而會唔習慣。所以你就唔服氣。佢仲叫過我唔好同阿生做朋友，話我同佢係兩類人。不過我冇聽佢講，因為我好清楚，想改變而家嘅生活，做另一個階層嘅人，就要靠自己嘅努力不斷向上爬。所以無論幾辛苦，付出幾多，我都唔會放棄。呢啲就係野心，同我一樣，冇人可以阻止到我哋追求目標。所以我好早就知道，我哋兩個係同一類人。